要整豬腸粉，首先咧要認識啲唔同嘅粉。咁其中一樣嘢我哋要用嘅咧就係尖米粉。咁尖米粉好多種啦，第一種咧你可以喺街邊買嘅，喺出邊買嘅咧就係呢種泰國出嘅水磨白尖米粉。OK，rice flour。咁呢個係我諗最多人用嘅，因為呢個係比較容易買出去，多數啲 grocery store 嘅大統華啊、豐泰都會有嘅。呢個白尖米粉係泰國出嘅。咁我試過咗好多種嘅，另外一種咧，呢種咧就係叫Bob's Red Mill， 呢個可以喺 Superstore 買到嘅。係呢個 Stone Ground White Rice Flour 都係米粉尖米粉啊。呢個泰國啲隻咧，其實應該都係 stone ground 嘅，都係石磨嘅水磨。咁佢呢個粉嘅話質地咧就係好幼滑嘅。蒸出嚟咧，其實咧佢唔同嘅粉咧，因為佢可能用個米係唔同咧，所以出嚟個效果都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另外咧，我自己咧就係有用呢個泰國香米磨嘅自己磨嘅粉啦，自己磨嘅粉啦，咁我有用呢個金象牌泰國香米磨嘅啦。另外咧，亦都係有用呢個short grain 嘅，即係細，即係呢個係啲好似日本米咁嘅 short grain 嘅鳳來米粉啦。咁自己磨嘅，咁我就係用呢個Vitamix 嘅 dry blade 去磨。咁樣磨出嚟咧，佢始終都係冇石磨咁幼滑嘅。咁啊就個品嗰個 texture 咧，個腸粉嘅 texture 咧，其實就冇呢個石磨或者水磨咁好。咁除咗呢個尖米粉之外咧，或者呢個鳳來米粉之外咧，咁我哋需要知道嘅咧就係麵粉啦。間中我哋都要用麵粉嘅。麵粉咧就係如果你用嚟做呢個即係呢個 all-purpose flour 啦，通常就係咁就係用喺呢個河粉上面，咁就令到佢咧個粉咧冇咁容易散，冇咁容易斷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會用呢個菱粉啦，菱粉間中我哋會用嘅，就係呢個 tapioca starch。同埋咧，我哋會用呢個係正面正面澄麵粉啊，成日都讀錯字啊，呢個應該係讀澄嘅。雖然好似係澄清個澄，但係讀澄嘅澄麵，OK，或者澄麵粉。咁呢個澄麵粉咧就係好似我舉個例，我哋做蝦餃嘅時候咧，會用呢個澄麵啦。澄麵咧就係令到個 texture 咧係有少少透明度嘅，所以間中我哋都會用呢個澄麵嘅。咁就係呢幾種咧，係我哋今日我哋做腸粉或者河粉嘅時候咧，係要知道嘅粉。咁今日用嘅粉咧，我哋咧都係仍然係會用呢個泰國嘅白芝麻米粉。OK。另外咧，我哋咧都需要用 cornstarch 鷹粟粉嘅，等陣講都需要用呢個粟米粉cornstarch。OK， 咁而家開始整呢個米漿。第一，我哋要120個 gram 嘅尖米粉，我有量好晒㗎啦。120個 gram 嘅尖米粉，跟住鷹粟粉 cornstarch 40個 gram。如果你唔想整咁多，可以將個份量減半啫，但係個比例就應該係一樣嘅。跟住澱粉20個 gram。澱粉你哋可以喺大統華或者啲唐人嘅 supermarket 有㗎啦。個澱字咧就係3點水做個燈字，好似澄清嗰個澄字咁，所以有啲人會讀澄粉，但係咧我查個字典咧應該讀澱粉嘅。鹽1/4茶羹，1/4茶羹。跟住我哋
就要520個 CC 嘅水。落嘅時候呢，其實可以分幾次落，咁會比較好啲。慢慢攪，再加水。加水，最緊要係搞到佢啲粉暈晒。如果你係lumpy咧，即係一嚿嚿未用得晒咧，咁你變咗整出嚟嗰陣時咧，一嚿嚿啊，就好難食啦。個水嘅比例咧，係決定咗嗰個腸粉嘅柔軟度。即係舉個例啦，如果你做河粉咧，咁你落個水會少啲，咁啊個河粉咧就會硬身少少。但係腸粉咧，我哋上去咧係軟滑嘅，所以個水咧係會比較多少少。之後咧，我哋加少少油，少少啦。OK， 大約應該係半茶匙到啦。攪勻佢，個米漿咧就 ready 啦。咁咧我哋將佢打完之後咧，我哋將佢set 10分至15分鐘先至開始做啊。跟住咧，我哋預備啲蝦啦，因為今日做蝦腸粉。咁我啲蝦咧就係16、20嘅 size， 所以太大嚿咧，我要切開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個蝦咧一蒸嘅時候咧，咁捲啦，你即係佢攣起啦，你捲個腸粉嗰陣時咧就會整穿腸粉皮啊。咁因為隻蝦太大隻，因為通常你做腸粉唔需要咁大隻蝦，不過我屋企淨係得咁大隻蝦，所以你而家用呢種蝦。咁啊就我會將佢切開細翻啲啦。洗乾淨嘅啲蝦，唔使醃嘢就咁得噶啦。因為咧，你個腸粉係會落豉油去點嘅，所以咧係唔需要加味呢啲。3粒，每隻蝦切3粒。當然啦，你可以用第啲嘢啦，叉燒好，帶子好。叉燒因為乾身啦，所以就冇問題嘅，好似蝦咁。帶子咧，如果你蒸帶子腸粉咧，就會出水嘅。咁你蒸起嘅時候咧，你要抹咗啲水先捲個腸粉。今日示範嘅咧就係蝦。咁我哋嗰啲粉咧應該可以做到大約應該6條到。其實唔需要咁多蝦，因為通常你嘅蝦咧大約呢度隻半蝦就已經可以做到1條咁大隻蝦。可以加啲韭黃啦，不過揾唔到韭黃，所以就咁淨係蝦就算啦咁樣。OK， 蝦搞掂。OK， 咁我準備開好蒸腸粉啦喎。咁我特登買咗呢個 pan 咧，就可以啱啱擺到一個咁嘅 size 嘅盤落去嘅。咁其實如果你有第啲鑊咧都 OK 嘅，總之你擺到個盤落去，呢個盤咧我特登買翻嚟嘅整咗腸粉，呢個其實係要嚟喺呢個 toaster oven 裏面焗嘢嘅，但係個 size 啱好。咁咧落咗水，開爐。擺個架喺處，擺個盤喺處，
整開咗佢咧，睇開始水滾啦，然之後咧令到個盤咧熱咗，我哋咧就要塗啲油上個盤嗰度。OK， 水滾，我哋就可以啦，掃啲油落個盤度。咁啊，如果唔掃咧，冇油咧，嗰啲粉咧就會黐住個盤，好難整出嚟，所以要掃油。跟住將啲米漿 make sure 要勻，炒到佢勻晒。跟住咧，用個麥大約係1殼到，都唔使殼。make sure 咧，撈一撈佢，其實已經開始傾傾地㗎啦。咁一佢。呢個鑊個好處咧，就係因為玻璃蓋咧，所以佢睇到個情況點。其實已經睇到咧，開始傾啦。大約應該係，如果火猛咧，呢個火咁猛咧，可以1分鐘到1分至2分鐘咧，佢基本上就得，咁就可以落花。因為蝦好快熟咧，都係1分鐘到啦。嗱，咁如果睇下起晒泡，即係話差唔多啦。個邊位咧，大約寸零，咁一陣間咧 roll 嗰陣時咧，捲嗰陣時容易啲。時間大約應該係應該係1分鐘鬆啲。準備一塊嘢，呢塊嘢咧其實就係要嚟做蛋糕啊！做蛋糕刮嗰邊嗰時用嘅，咁啊啲就啱好可以嚟鏟嘢啦。大約1分鐘嘅時間，蝦應該熟啦。咁我哋就唔好喺呢度鏟喎，因為鏟呢個好肉親下，所以要拎出嚟，喺側邊冚返個蓋先。咁咧，我哋就揾塊嘢鏟起個邊，冚住啲蝦，然之後 roll 佢，roll 佢。咁咧就一條腸粉搞掂 ，OK， 一條腸粉搞掂，好靚啊！今日個 texture， 跟住咧我哋就 repeat 啦，做晒嗰啲嘢 ，OK， 擺翻過去盤嗰度。辣油。再搞一搞啲粉，如果唔係佢會沉底。
殼啦，總之啱啱冇一層㗎嘛嗰邊啊。出嚟嘅時候咧，先啷一啷佢，可以勻全啲。我應該開始慢慢凝固。咁水猛嘅大約應該係分鐘鬆啲啦。你會睇到，如果你有玻璃過去咧，你會睇到開始起卜卜起卜咧，咁啊真係得啦，幾多起卜啊！咁咧我哋又蝦啦，頭先個蝦比較多咗。今次咧少翻少少咧，如果唔係唔夠冇料。你出酒樓食得咁上下啫，冚蓋大約1分鐘鬆少少。其實如果你有玻璃過去咧，你望落去呢隻蝦轉色，而且睇到個蝦身入邊咧嗰啲色已經開始變嘅時候咧，你就知道差唔多得。應該大約都係1分鐘至1分15秒。如果你整得太老咧，一蝦就太硬就唔好食，因為緊熟嘅，1分鐘鬆少少。OK， 應該得啦。擺嚟側邊，唔好喺個鑊嗰度整啊，咪淥親手啊！跟住咧，鏟起佢，煲上面啊，咁一路鏟一路冚佢。OK， 如此類推啊。OK， 而家我哋嚟整點腸粉嘅豉油，15個 gram 嘅砂糖。然之後80個 CC 嘅熱水，咁啲砂糖30個 gram 嘅豉油生抽，下面30個 CC 嘅豉油。5個 CC 嘅魚露，攪勻咗之後咧，呢個就係淡淡啲嘅魚露豉油，又係專要嚟點呢個腸粉，有餡嘅腸粉。咁通常我一整咧，其實我會整多啲嘅，咁啊